姊妹，主內平安，早晨啦咁樣，咁就係啦咁啊今日我言啦，咁啊通常我發覺原來我係就會講多，唔知咩anyway， 好咁啊其實就延續翻上次啦，上次就講一個叫做信仰反思系列啦咁啊頭先都有姊妹問啦，今日唔係講 UFO 咩咁樣，唔係講 AI 咩咁樣，遲啲嚟啊，因為我喺度寫嘅時候就諗緊即係呢啲似乎主日學好似好用啲喎咁樣。不過諗下，不過今日都唔係冇關係嘅。上次我哋就講咗即係乜嘢上帝嘅旨意啊，記唔記得？即係上帝嘅旨意係咪奧秘咧？其實唔係嘅。只要做翻即係上帝想我哋做翻一個正常嘅咁樣，其實咩係上帝嘅旨意啊？今日我哋會講嘅一個課題就係問咩係教會？咩係教會？好啦，咁望下先，咩係教會咧？有冇答到啊？揾啲返咗好耐教會嘅人講下先啦，譬如話嘉文咩係教會啊？咁樣一班人聚埋一齊去有神做中心做出嚟嘅。哇，好正確啊！一班人喺埋一齊以神為中心嘅團體就係教會啦，係咪啊 ？OK， 好啦，呢個係一個即係我哋好熟悉嘅，我哋都係覺得絕對正確啊嘛。今日有冇啲浸禮嚟緊浸禮嘅？阿 Ben 喺度喎，阿 Ben 上咗浸禮班未啊？我哋俾咗先 Ben 啊，嚟緊去浸禮啊！我知你哋啊，上浸禮班會應該要教嘅，如果冇教嘅咧就係 Jackson 嘅問題啦。教會咩啊？阿 Ben 唔做難教係咪咁？同上啦，同上就得啦。即係教會係咩啊？即係有人第一個答咗問答案，個傳道同工話佢答得好好，再問你嘅時候，我教你點樣啊？同上係啦，咁樣係啦。呢個係我哋好即係都頭腦上知道咩係教會啦，係咪？不過原來呢個世界上咧有另一種聲音喎呢度有三本書啦，我都帶嚟，我都有睇嘅，即係呢三本書係兩本，一本係電子書又冇啦，我諗住。咁其實咩書咧？呢啲書啊，一本叫做令人噴飯嘅借飯啦。其實咧就係斯諾一個即係作者咧，就係話佢觀察到基督徒，佢哋即係祈禱嘅時候，即係尤其食飯嘅時候，其實好多好古靈精怪基督徒嘅行為啊，特別係嗰種虛偽，特別係嗰種即係言行不一。呢本書裏邊咧，呢本書裏邊一本咧就講好多呢啲嘢嘅。第二本我上次之前講過啦，就叫做穿起西裝不會變高層，翻了教會不會變好人啊。再明顯啲啦即係唔係因為你係基督徒你就default會變成一個好人啊？你着西裝唔會係公職高層。其實呢啲書都係講緊一個咩嘅問題咧？就係講緊原來除咗我哋頭先對教會有個我哋基督徒嘅認知之外，喺出邊嘅世界、出邊嘅社會可能對教會有另一個睇法嘅。不過我想話俾你聽，就算最尾呢本即係頭先講咁樣香港嘅作家啦，係咪？最尾呢本叫做即係耶穌比宗教大咧，都係講一個咁樣嘅問題。不過更加令我驚訝嘅就係呢三個作家佢唔係教我。佢哋都係翻咗基督教嘅教會好耐嘅，喺佢哋個經歷之後，佢哋寫咗呢三本嘅書出嚟。其實係講緊提醒咗我呢樣嘢。其實我哋自己睇教會同教外人睇教會，甚至乎翻咗好耐人睇教會，會唔會係有種落差嘅咧？咁樣？好方法係好。所以其實我睇翻聖經裏邊。從結論講起啦，教會係冇問題嘅。教會嘅問題或者一般人有啲咁嘅質教會原因就好似個 building 貼咗好多牆紙咁樣。呢牆紙可能係幾百年嘅教會歷史裏邊，我哋強加喺教會上面嘅。譬如啲例子就係話，我哋講洗禮啊，唔知大家有冇迷思就係即係其實我做得唔夠好，我都覺得自己唔值得去洗禮嘅。即係可能要識得好多聖經嘅道理先至去洗禮，又或者係點樣一個叫屬靈嘅人好嘅信徒就係參加晒所有聚會啦。有冇啲教會係咁㗎？要求大家翻所有聚會㗎？我哋冇啲，我哋唔係唔想要求我哋冇咁多聚會俾大家翻嘅。OK， 係啦。如果教會有好好嘅表現係嘛？你行出嚟同弟兄姊妹傾偈嘅時候，你要好多屬靈嘅術語係咪啊？祝福你。即係願上帝嘅恩典滿滿臨在你嘅心裏邊，我都屬於嘅，好似咁先叫屬靈啲。但係可能好多教會人見，其實呢班人係咪真係咁樣㗎？起碼我公司見到個，即係唔係我真係公司即係佢哋話好
我公司見過所謂基督徒唔係咁樣嘅喎，即係佢覺得禮拜日基督徒咧所以今日就同大家嘗試撕開呢個教會嘅牆紙，翻去初代教會聖經裏邊點樣講教會有咩特質。我哋就睇《使徒行傳》嘅第二章，我哋唔會成章睇晒嘅，因為都成幾廿節嘅嗰度。OK， 不過就係《使徒行傳》嘅第二章，其實就係講緊第一間教會誕生嘅時候嘅情況。OK， 好快我哋好快去即係瞭望咗第一二章講緊先。你記得四福音書之後去到《使徒行傳》係嘛？耶穌基督就釘完十架啦，似乎做晒地上所有嘅嘢啦。喺第一章，耶穌基督升天啦。一章8節啊嘛，即係你們要去即係日傳福音嗰樣嘢啦，跟住就升咗上去㗎啦嘛。升咗上去唔係問題啊，你留低翻同喺度嗰係問題啊嘛。你諗下你當時跟阿耶穌跟咗咁耐，佢已經復活埋啦，跟住諗住就呢鋪冇死啦係嘛，發達啦，點知耶穌唰一聲升咗上天，剩翻你哋班友喺度係嘛？所以呢120人喺《使徒行傳》1章裏面記載，佢哋失足喺個即係內室裏面。其實因為當時基督教就係一個好細嘅群體，猶太教又唔拉佢，羅馬政府又唔拉佢，耶穌仲要係一個乜嘢政治犯，你記得喎，我講過一次政治犯係株連九族啊嘛，你跟耶穌跟得咁貼死緊啦係嘛？所以呢120人喺第一章嘅裏邊其實係失足一個唔敢行出去嘅。不過《使徒行傳》跟住發生嘅係喺第二章1至13節聖靈嘅降臨啦。呢班人滿有能力被聖靈充滿，佢哋第一樣嘢做出去嘅唔係起間大嘅堂會，唔係募集好多資金做個大機構，佢做一樣好簡單嘅，行出教會外邊。佢當時喺耶路撒冷，好多人嚟過節啦，好多猶太人，好多外邦人都嚟猶太即係耶路撒冷過節。呢個時候大弟子彼得就行出嚟宣講咗一篇好經典嘅講論啦，講邊個係耶穌基督。然後好多人聽完2章裏面記載就好扎心，因為原來耶穌基督就係嗰位救主啊！結果嗰一日有3000人信主。呢個就係成個1、2章好快俾你知道當日發生乜嘢。呢3000人就係第一間教會啦。OK， 我哋核心睇下當時呢間教會最核心第一樣嘢要記住嘅就係接納。喺《使徒行傳》嘅2章裏面記載咗當時有啲咩人出現過咧，就話那時有從天下各國來嘅虔誠猶太人，即係本身係信猶太教，唔係信基督教嘅。又有啲去耶路撒冷，仲有好多呢啲名永遠都係最難讀㗎。即係地方名咧，唔知點解聖經翻譯係咁難讀㗎嘛？我哋讀一次急口令咁啦。我們帕提亞人、馬代人、以蘭人和住在美索不達米亞、猶太、加百多家、本都、亞細亞、弗呂家旁非利亞、埃及的人呢啲食啦。並靠近古利奈嘅利亞一帶地方嘅人，僑居嘅羅馬人，包括猶太人和歸伊流猶太教嘅人、克里特人和阿拉伯人，讀咗你都唔知邊度嘅地方係咪？即係如果換翻我哋而家多倫多、斯卡咁樣嘛，即係大概你係咁樣啦。喺唔同嘅地方嚟嘅人都有。OK， 第一件事呢3000人嘅 combination 或者嗰個組合你會見到就係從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嘅人。第一樣嘢就係話佢哋有猶太人，記唔記得先？好敬虔嘅猶太人啊嘛，即係佢唔信耶穌嘅，不過佢信舊約嘅上帝。OK， 有非猶太人，記唔記得頭先講過有啲歸依猶太人、猶太教嘅猶太人啦，係非猶太人啊嘛，係咪啊？其實呢個第一樣嘢講教會嘅本質就係接納。喺個經文裏邊冇講話佢哋有咩特別嘅要求先至俾佢受洗加入教會嘅，佢哋只需要就咁講，就只需要認罪悔改就得啦。除咗血緣種族之外，佢哋仲係記載咗最尾克里特人同埋阿拉伯人。喺當時嘅社會裏邊，喺個地緣政治裏邊，呢啲係個世界嘅邊緣嚟嘅。即係話其實原來當時好多人嚟到耶路撒冷，係帶住佢哋唔同嘅乜嘢文化、語言、習慣、背景。其實好似我哋嘅喎人哋加拿大係嘛？即係如果你真係去睇下呢個社區係嘛，加拿大多倫多啦，你落下單攤嚟個面貌好唔同㗎。我成日講即係嗰次去 Scarborough 整車你印象中 Scarborough 好多華人㗎嘛係咪？但係落咗南邊，我發覺咦，點解佢都會去咗菲律賓咁樣？即係全部突然間啲膚色轉晒，啲路牌嘅字牌路牌，嗰啲商鋪啲字咧，啲字牌係唔同晒嘅。原來係當時係好多唔同嘅人去到耶路撒冷。
教會第一個本質係接納。當時3000人受洗，俾得佢受洗，加入教會其實冇問佢哋咩血統，冇問佢嘅咩背景，只要佢願意信耶穌就俾佢接納，就加入。OK， 第一間教會嘅本質就係接納佢啦，冇道德門檻嘅，唔需要話你好神聖、好聖潔係嘛？你想好似柴偉台咁樣，你上完浸禮班先俾你就明啦咁樣，即係冇呢啲嘢嘅。總之你願意信耶穌，你願意悔改，將佢即係上個禮拜即係講係嘛？願意認呢位係救主嘅話，係你生命嘅主，你就可以加入教會啦。冇血緣審查，唔需要再話你係咪猶太人啦，唔需要問你有冇行過禮，一樣就可以入去。跟住經文講下，去到章42講一句説話，佢哋都專注於使徒嘅教導，彼此團契、擘餅和祈禱。我哋今日睇就好似好理所當然嘅事咧，係咪？但其實呢一句説話裏邊就係講一堂道㗎啦，已經係。有4個動詞即係用翻焦點啊，4個動詞。喺呢4個動詞之前咧，第一句説話就係講緊恆心，即係喺和合本裏邊，使徒都恆心遵行，即係使徒嘅教導。教導嘅第一個字啦，彼此團契第二個動詞啦，擘餅祈禱有4樣嘢嘅。講咗成個教會核心係接納之後，就有4個向度去講教會嘅本質係啲咩啦。咁我哋就睇呢樣嘢啦。第一，佢話第一開佢恆心遵守使徒嘅教訓。留意喎，遵守使徒嘅教訓，啲教訓從邊度嚟㗎？就係彼得嚟㗎，係嘛？唔係，教訓嘅道理、真理係從耶穌基督嚟㗎嘛。基督同佢哋生活咗3年半係嘛，將好多道理教過呢班門徒，呢班門徒係載體嚟嘅。所以教會第一個特質，我哋要留意嘅就係你唔係跟邊個傳道同工，你係唔係跟邊個牧師，你係跟佢哋藉住基督所託付佢哋所俾你嘅道理。教會第一樣嘢最重要嘅就係嗰個真理耶穌基督所講嘅説話。點解我哋其實我哋好重視個講壇？你見我哋成個崇拜1個鐘，點解會拖一半來講道咧？其實因為我哋好想將講壇係將真理教導大家嘅地方。所以教會第一個核心嘅骨幹就係個真理。冇呢個樣嘢嘅話，你所有嗰啲你弟兄姊妹點樣相親相愛都係廢話嚟，一鬧交就散，冇真理。第一樣。第二，生命嘅磨合，佢講緊彼此交接，其實即係團契，即係或者相交小組啦。有人話嘅，即係其實翻教會，我信耶穌得啦，點解要翻教會嘅？有冇人咁諗㗎？細個都會啦，係喎，即係個禮拜翻都幾嘥時間嘅喎，係嘛？其實我真係好信耶穌㗎，我真係覺得上帝好好㗎。不過我唔中意班人㗎嘛。上帝設立教會，正就係對住一班咁嘅人。好得意嘅，即係譬如我自己做例子啦，唔好用你哋啦，得罪你哋啊！即係你喺 WhatsApp 度見到我，譬如我歡迎大家啦，會 WhatsApp 度歡迎大家參加我哋嘅教會啦，係嘛？隔住 WhatsApp 度同你傾偈，你覺得好有禮貌嘅 ，OK？即係覺得 friend 都 OK 啊，冇乜嘢係嘛？但係你同我夾過做過嘢，你就知出事啦，係嘛？即係我成日都好多謝我哋敬拜隊啊！你知唔知其實每個禮拜1咧，佢就問。Friend 你嚟緊禮拜6講咩？講道講咩咁樣？或者我想講，我唔係想拖你啊，我都唔知自己講咩嘅。禮拜1係嘛？但係佢哋要練歌㗎嘛，明白？教會將唔同嘅人放埋一齊，其實係一種難頂，就係去訓練你。你聽到聖經教我哋愛人如己，要愛你嘅弟兄姊妹，就俾一個場景你對住啲咁難頂嘅人，你係咪真係明白嗰個道理，實行到出嚟咧？你冇一個場景去做 practice。去練習嘥你口講點咁愛你嘅弟兄，你唔翻教會，你唔面對住佢嗰種咁硬層咧，係得個講字嘅。所以教會第二個骨幹，佢哋都講要彼此交接，要有聯繫，要翻教會，就係一個咁嘅原因。第三，佢哋記唔記得第三步做咩啊？佢哋彼此係擘餅係嘛？擘餅又係另一個即係我哋好重視，或者一個新教好重視嘅聖禮。除咗我哋平時聖餐，我哋會記得就係話記念耶穌基督為我哋死啦，係嘛？其實都係講緊預表將來耶穌再翻嚟嘅時候，同一班門徒坐埋一齊愛筵啊嘛，係咪？好似今日我哋買咗愛筵咁，係咪？我記得我短書裏邊咧有位前輩講嗰樣嘢嘅，即係佢翻咗好耐教會啦，我以前我會，我就問其實教會咁多即係
奇行種係嘛，即係咁多古靈精怪嘅人。你翻咗20幾30年教會，你點對佢哋㗎？即係你點面對佢哋㗎？佢講呢句説話啫。喂，做咗弟兄姊妹咧，只要坐得埋台食飯咧，冇嘢係撐唔掂嘅咁樣。明唔明呢個意思啊？我開頭覺得都好有道理咁樣喎。咁我翻轉頭諗，我而家大個咗諗，其實能夠同台食飯係嘛，即係就算有咩規係嘛，佢真係呢句説話冇，你都能夠坐埋食飯，面對面傾翻偈就可以插㗎啦。我想講插得或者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嘅，唔係因為閣下幾咁寬宏大量，唔係因為閣下聽完道理之後你有幾咁愛心，係耶穌基督都同我哋同桌食飯。連我哋嘅上帝對住我哋咁難纏嘅人，佢都肯同我哋食飯。我哋點能夠或者我哋有咩資格去即係撈我哋嘅弟兄咧？即係我覺得我呢個即係前輩講呢番説話，再加埋即係聖禮俾我哋嘅教導，就係話喺教會裏邊，我哋能夠同台食飯係嗰種恩典，亦都係讓我哋去學習點樣藉住基督嘅愛去愛你身邊弟兄。最後祈禱，即係我哋成日都要最尾佢話呢班人係最尾一齊祈禱嘅。祈禱其實就提醒翻我哋嘅生活裏邊好多困難咧，其實人係好無力嘅。我諗我哋當中又係翻轉頭啦，即係最近又收消息啦，係嘛又收緊係嘛，即係好情講IRCC 係咪？你填錯表即刻彈表係嘛？即係你以前話報鐘到少10個鐘啦，希望社工求情信俾佢啦，冇係嘛？即係我哋生活上好多困難，其實我哋係控制唔到，我哋都係冇能力去控制。翻教會俾我哋有個可以依靠嘅對象，就係我哋嘅主，我哋可以祈禱係嘛？特別係祈禱，我哋祈禱同出邊求神派發唔同嘅係，出邊就係希望個問題能夠解決。我哋都係求個問題可以解決嘅，但係作為基督徒，更加多樣嘢祈禱係求上帝俾我哋有嗰份勇氣，有嗰份忍耐，去即係同嗰個困難一齊去同。即係我哋嘅祈禱，藉住上帝俾我哋有個咁嘅唔同。呢個就喺《使徒行傳》2章46節第一句説話講3000人教會成立之後，嗰4個教會嘅骨幹，我哋去即係去記住呢樣嘢。不過未完嘅喎，淨係講完呢句説話之後，跟住你點去行動啦咁樣。往後4章即係2章44到47節，又係另一番説話去描述呢班人領受咗呢啲説話之後，佢哋真係點去行動啦？一齊講好嘛？預備起，信嘅人都聚在一處，凡物公用，又賣了田產和家業，照每一個人所需要的分給他們。他們天天同心合意，恆切地在聖殿裏敬拜，且在家中擘餅，存着歡喜坦誠的心用飯，讚美神，得全體百姓嘅喜愛。主將得救的人天天加給他們。好唔該。講完2章42節啦，教會4個核心之後，跟住就描述呢班人點樣去行出嚟啦，係咪？第一句亦都係最難解呢句啦。他們點樣凡物公用。先問下大家先，大家有冇人諗住嚟緊會即係買一層樓去支持我哋教會嘅發展？有嘅請舉手。喂，唔使怕喎，有樓嘅唔好吝嗇喎嚇。凡物公用喎，聖經教導喎係咪啊？有冇人做到啊？凡物公用，咁又失得晒頭嘅啫。我未買樓啊，冇得買樓啦，所以大聲啲可以。好啦，邊個可以做到啊？凡物公用，其實好難做嘅係咪啊？即係我哋或者翻返去頭先一啲微信嘅人睇到呢句説話就好驚啦。如果淨係攞呢句説話，你翻教會就要凡物公用，變賣咗你嘅家產係嘛？即係同你弟兄姊妹分享係嘛？所以以前咧，我哋啲長輩有冇？我唔知你有冇試過，我媽都好似講過呢句説話。你可以翻教會嘅，不過點啊？你唔可以受洗。第一就係話受洗之後冇咗仔啦。即係唔知點解佢哋嘅印象就係翻咗教會嘅仔女咧，就又唔翻屋企㗎啦。即係唔理老虎。其實佢哋驚擔花買水，冇人幫佢嗰個即係葬禮嗰度。第二句就話你可以翻教會，唔可以洗禮，原因係咩啊？你翻咗教會洗禮之後咧，你要俾錢教會嘅，佢會呃咗你副身家。有冇聽過啊？即係我啲老人家都聽過話，即係佢俾你翻教會，教會係好嘅，但係你話我想洗禮唔得，翻
因為教會啲牧師咧，啲牧師啊會候住你副身家㗎，OK 咁樣呃晒你副身家㗎咁樣。所以凡物公用呢個講緊係咪即係初代教會其實係一個共產嘅團體咧？乜嘢嘅身家都要攞出嚟，乜嘢嘅都要分享啊！賣咗田地喎，分給各人喎，係嘛？嗱，要解釋呢樣嘢咧，我哋就要翻去喺希臘文嘅原文啦。嗱，如果我哋頭先講過就係你信咗教，入咗教會之後，要賣晒所有嘅田產，呢個係過去式，即係做咗㗎啦，都發生咗㗎啦。但係經文呢邊賣了田產分給各人用嘅，我哋叫未完成式 imperfect tense 啊，你唔需要理呢啲名啦。總之嘅意思就係其實唔係一次過做完嘅，係有需要就做㗎啦。嗱，嗰個文法係重要嘅，特別喺原文裏邊啦。佢唔係一次性，亦都唔係強制你去做嘅。其實係一個你一生裏邊持續、重複、有需要先至做嘅嘢嚟㗎。嗱，所以如果你明白嗰個用字嗰個 tense，呢度講緊嘅就係呢一班人，當佢見到身邊嘅人有需要嘅時候，佢就會將佢有嘅攞去賣，然後分俾弟兄姊妹。佢唔係一次過賣晒㗎，即係唔係話啊冇試過我又教我要攞份即係填張大嘅 paycheck 一嘢塞俾 Jackson， 我先至買到呢個位啦，唔係嘅。你見到你嘅身邊弟兄姊妹有需要嘅時候，你能夠有你嘅能力，你咪去變買啲嘢咯。呢個唔係道德勒索，亦都唔係邪教就會咁樣做。點解呢班人會咁做啊？係因為當初彼得講完耶穌基督係邊個，呢班人嘅反應係扎心。佢覺得呢個上帝真係好好，我願意成為教會一份子，係一班願意係經過扎心之後願意自發嘅慷慨嚟嘅。OK 所以去翻今日我哋今日翻我哋嘅應用啦，我哋唔一定話嚟 Young and Fringe 嚟要賣樓先嚟得㗎，係嘛？我哋都冇本事啦，係咪？唔一定要賣樓㗎，但係呢段經文挑戰緊我哋第一個向度就係、我哋願唔願意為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俾杯涼水佢。我哋過往做咗好多㗎，就見到係嘛？即係譬如我哋有啲弟兄姊妹啱啱嚟嘅時候，佢冇車，我哋試過喺街坊嚟去車人買餸啦，係嘛？即係一杯涼水，係嘛？唔知點去攞呢個work permit 續期，呢間唔得㗎，你去 Scarborough 嗰間 centre 就容易攞好多㗎。即係我哋好多呢啲消息嘅互相嘅發放，凡物公用。第二段係啦，佢會天天都同心合意行切嘅喺聖殿裏邊敬拜，且在家中擘餅，存着歡喜嘅心坦誠奉法。呢段經文牽涉咗兩個地方，一聖殿係嘛，喺殿裏邊；第二家中。但係如果你睇翻當時咧，呢班我講過啦，基督徒係一個好細嘅群體嚟㗎嘛，就算佢哋今日有3000人。都係一個喺當時嘅社會裏邊一個 minority 嘅，係一個小眾嚟嘅。其實喺個社會上邊，佢哋係冇聖殿，聖殿係猶太教嘅 ，OK。但係經文記載佢哋會喺個殿裏邊敬拜上帝。其實如果你睇翻啲歷史文獻講，佢哋係殿外邊嘅公共空間，即係簡單啲講，唔一定有個 building，唔一定有個教堂，佢哋能夠揾得個公共空間，呢班人聚埋一齊。頭先加唔講啦，聚埋一齊一同敬拜上帝，嗰度就係教會，得唔得？當時佢冇教堂嘅，喺公共空間裏邊聚集就係教會啦。所以佢亦都係俾我哋一個印象，就係我哋係唔係要一定要有個自己嘅物業、自己嘅堂會先叫做教會咧？呢個我哋先可以諗嘅。講完嗰個殿啦，我哋講下一句就係佢哋喺家裏邊誠實或者和合本啦，係呢個坦誠嘅用。坦誠嘅心用飯，和合本係誠實吃飯。食飯啦，點解要誠實？有冇諗過啲問題㗎？你哋食飯有試過唔誠實嘅咩？有冇人食飯係唔誠實㗎？點樣食飯唔誠實我都唔知係嘛？我諗到例子係有冇去過一啲公司飯局啊？有冇啊？通常想唔想去㗎？請埋你喎，即係老細請埋你去食飯喎。有冇人想去㗎？有冇人唔想去咧？唔想去舉手，點解唔想去？有飯食喎咁樣，點解唔想去？應酬係嘛？我哋華人好明白㗎，公司請食飯咧，其實就唔係真係請你食飯。好多時候就係你要你去見下某啲人啦，或者係即係要應酬下老細啦。世界嘅飯局係一個政治問題嚟嘅，係咪？好多時候帶住乜嘢？假嘅目的。好多時候帶住一啲目的，有啲計算。或者你約嗰個人食飯，你係想達到一啲目的，
點解你想同個客食飯啊？你好中意個客？唔會啦，你想嗰單生意做好嘛，係咪？但係呢度講嘅誠實用飯，係或者係當時呢句説話喺原文裏邊同桌食飯，喺原文裏只係一個冇石頭嘅平地嘅，即係個解釋好奇怪，但係個意思係咁樣，個字係冇石頭嘅平地。即係呢班3000嘅人喺唔同世界嘅地方嚟到嘅時候，佢哋帶住唔同身份、地位、職位或者背景，佢哋喺度食飯嘅時候，其實係不分高低，冇石頭嘅平地啊嘛，即係個個都係坐喺度咁高咁大。佢哋食飯嘅時候有嗰句講嗰句，有佢自己嘅困難，有咩想分享就喺個飯裏面去講啦。教會嘅特質原來係誠實用飯啊！見唔到啊？佢哋展現出嚟嗰個動作係誠實用飯，我哋都做到嘅喎。陣間我哋開始㗎啦。陣間愛兒麻煩你哋就揾啲弟兄姊妹誠實用飯，原來係初代教會裏邊嘅一個特質。我哋再睇落去係嘛？去到2章46、47節啦。佢哋讚美神，得傳喺百姓嘅喜愛，主將得救嘅人天天加給他們。分兩句睇，第一句説話佢係得傳喺百姓嘅喜愛。初代教會就係嗰種即係樸實無華、誠實無偽，係嘛？原來佢哋咁樣做嘅時候係吸引到好多即係個 community 裏邊其他人發覺，咦呢班基督徒有啲嘢嘅喎，係嘛？即係佢哋唔同我哋好多鬼詐喎，佢哋真係為埋食飯，真係食飯嘅，真係分享下心事。原來呢樣嘢係吸引到旁邊百姓嘅喜愛，會咁樣嘅喎。我哋有時講教會會講，我哋傳福音嘛。傳唔傳福音㗎？我哋傳呢啲答案你哋又唔夠快啦！啲人一問你，我哋教會傳福音嘛，第一時間唔好諗傳咁先係啦。不過傳福音好多方法嘅，有3福4類5食豬得唔得啲方法？得，我自己都係讀3福嘅，係嘛？即係我覺得成日都鼓勵大家，佢有個框架俾你，乜嘢係福音？但係經文裏邊揭示另一個展示就係、原來未信者更加留意嘅係我哋嘅教會或者我哋嘅群體。係一個點樣嘅問題？我哋展現緊呢個乜嘢嘅氣氛係嘛？同大家分享一個真實對話咁樣，即係我哋當中我哋食飯當中有位媽媽係咁樣，曾經一次講開啦咁樣，就話佢未信嘅，或者對個即係信仰都係了解緊啦。不過佢話佢嚟咗呢度，嚟咗教會啦，佢覺得自己嗰個人佢覺得平安咗好多，冇咁有戾氣即係以前就可能碌啲就爆㗎啦，而家個人包容咗好多。其實就係嗰種即係我哋冇硬性去銷售我哋福音。不過就係你見到呢班人，原來佢哋對同一件事嘅時候，可以有唔同嘅反應。面對好多好似好唔公平嘅嘢，算啦，我哋放開啲用另一個角度睇啦。呢個都係對佢哋慢慢一種潛移默化嘅影響。福音就係咁傳開去。我哋教會都係做呢樣嘢。最尾2章47節啦，最尾係得眾民嘅喜愛，其實係問緊我哋嘅教會喺我哋社區裏邊，喺我哋嘅香港人群體裏邊，我哋係唔係成為一個重要，或者成為一個佢哋知道我哋存在嘅群體喎？有個即係基督教作者講過 Robert Lewis 佢講一句都襟人説話嘅。佢話：如果你教會今日就係今日喺呢個社區冇咗啦，仲有人記得或者覺得可惜咧？如果冇人覺得可惜嘅話，呢間教會就係問題。但我哋會唔會都係一間咁樣嘅教會咧？即係佢值得我哋去問佢。真實冇假面具嘅群體生活，本身就係對呢個城市、對呢個教會最有效嘅福音。人哋見到我哋咁樣去相處嘅時候，係吸引到佢哋。好啦，最尾翻返去即係我哋第3年有人見上呢張係 Kevin 嘅相啦，咁樣好開心嘅，嗰兩日好開心嘅。我哋一齊睇翻2年嘅1年經過嘅時光啦。我哋冇嘅咩咧？我哋就係冇自己地方啦，係嘛？即係我哋趕頭趕命啦，係嘛？食飯12點半就要撳鐘啦，快啲執位啦，我哋要走啦，係嘛？12點9會鎖停車場啦，車走唔到啦。我哋有嘅係呢啲嘢啊，我哋冇嘅係呢啲嘢啦嚇。我哋冇乜原地嘅栽培系統嘅，即係你真係去睇下大教會咧，其實佢哋成個栽培到咧，香港一啲教會啦，即係你要受浸咧，你會經過2年嘅浸禮班，成為一個成熟基督徒，佢就可以浸禮。呢個每個教會做法唔同啦。我哋冇人嚴謹嘅人事架構。你要知道咧，我哋所有事工咧都係
Jackson 啦，我啦，同算埋三個獨位 B 咧，諗下講下就唔同啦，即係唔想死咩嘅教會係嘛？即係你唔經過執事們啊，即係同啲長執們每個部門批過先做係嘛？冇㗎，我哋冇㗎，我哋三個就係咁樣，不如邊個頂先會幫手啦係嘛？咁樣氹下佢啦，佢肯咪做咯咁樣。我哋咁樣嘅事工係好奇怪。阿卡文我哋做過 cam 你知㗎嘛？即係我哋開三次會，佢第二次都唔知想點做㗎呢啲嘢咁樣係啦。OK， 但我哋冇嘅嘢嚟呢啲係。我哋冇嘅嘢原來同初代教會都幾似喎。即係佢哋初代教會就係靠人嘅關係啦，佢弟兄姊妹嘅自發啦。不過我哋有嘅係咩咧？就係崇拜後我哋啲人係唔肯走嘅，就算冇飯食都好係嘛，留低 check 嘅，即係趕佢都會走係嘛。我哋自發性會食飯嘅，嗰邊嗰班啊，即係每個禮拜六咧自己你哋好似就今日食咩七五交牛啊咁樣五交嗰啲啦，即係總之會自發食飯嘅嚇，整個威能開房屋企就去啦。我哋會互相保護，我哋會互相照應係嘛？呢個我哋教會有嘅地方。我哋教會我好包括，我哋有初代教會嘅一啲嘅認知係咪啊？呢個係我哋兩年做得好好嘅地方，都喺呢度同大家即係咁多謝，唔係我哋三個可以做到嘅。不過同一時間作為牧者，我會諗嘅就係3年啦，一間係分3年，即係過咗2年，我哋係一個好有即係愛嘅群體，我哋好即係奉行嗰種簡約，即係將有嘅時間精力放喺弟兄姊妹關係嘅建立上邊。嚟到第3年啦，我哋會唔會其實都好習慣呢種舒適，好習慣呢種即係同弟兄姊妹嗰種相處，成為另一張牆紙貼咗我哋教會裏邊咯。我哋呢張牆紙叫做係一個即係我叫做舒適同好會嘅牆紙啊！即係慢慢我哋有自己嘅群體，慢慢我哋有自己嘅小組，慢慢我哋有好熟悉嘅朋友喺度。但係我哋慢慢就唔記得咗，或者喺個教會貼咗張牆紙就係這裏真好，然後我哋就忘卻咗要吸引出邊嘅人嚟到我哋當中。我哋有冇外展？我哋有冇將我哋呢一份即係見證俾我哋身邊嘅未信嘅朋友去睇到咧？我哋話緊頭先好多教會本身有牆紙，令到人返教會卻步。我哋會唔會喺第3年呢度都係一個時間去諗下，我哋會唔會為呢啲教會貼咗啲咁樣嘅牆紙喺度咧？所以鼓勵大家去到呢度，我哋翻嚟教會，其實最尾唔係為享受即係週末喺度大家見下大家面傾下偈嗰種即係感受啊嗰種氣氛，唔係享受下敬拜，唔係聽下道理，係嘛？我哋可能過往2年我哋會一個旁觀者冇問題嘅，因為當中我哋好多弟兄姊妹嚟嘅原因係過往嘅教會生活佢已經 burn out 咗，佢需要休息。不過去到第3年，我哋即係3位同工都覺得係咪開始我哋要諗一諗未來嘅方向點樣行咧？我哋要由一個旁觀者開始變成一個建造者啦，係嘛？我哋由 David 都講，呢間教會唔係 Jackson， 唔係算文，唔係 Freddie， 呢間係我哋一齊嘅教會。我好鼓勵大家喺今年開始，我哋一齊去坐低傾下點樣去發展呢間教會。我哋想呢間教會成為一間點樣嘅嘅地方教會係嘛？初代教會嘅建立唔係靠彼得，唔係靠少數有恩賜嘅門徒使徒，係靠每一個嗰3000個聽完彼得分享上帝真理、扎心嘅人嘅自發參與。所以我哋實踐啦，我哋可以做翻我哋而家做緊嘅嘢㗎。我哋其實做緊㗎啦，好多嘢啦。我哋點樣去煮一餐飯？你見到個弟兄姊妹病咗喎，煮餐飯掛喺佢門口，我聽講一個咁嘅故事㗎，即係唔敢騷擾佢啊，但係煮完成餐成包，我都唔知成包餸掛喺門口咁樣即係為佢煮餐飯，聽人講嘢係嘛？我都見過我哋好多有姊妹完咗崇拜，係會一齊去禱告，聽人哋去卜數，主動招待係嘛？大家開始收到單啦，有自己嘅竇好㗎啦，你哋我知道㗎啦，開始有自己嘅地方啦。開始歡迎一啲朋友去你屋企，接待佢哋。我哋當中有啲新啲㗎嘛，welcome 佢哋一齊禱告，係嘛？我哋有冇咁做咧？呢啲都係好微小，但係我哋可以做到嘅嘢。嚟緊第3年開始，我哋要即係塑造我哋教會嘅形象。最尾我問一個問題就係：你心目中想見到一間點樣嘅教會？我哋想成為一間點樣嘅教會？喺未來呢個圖畫裏邊係嘛？你想見到啲乜嘢發生？不過我成日都講一句，邊個講點樣就邊個要做。
即係唔好講完之後即係做啦咁係發生唔到嘅。我鼓勵大家即係今年用啲時間喺你嘅禱告裏邊紀念下教會將來發展你想點樣去參與你想點樣去一齊去將呢間教會成為你心目中嘅教會隨時揾我哋三個一齊去傾呢個係即係一齊嘅教會，靠晒即係都靠大家，好似初代教會嘅3000人一樣，因為嘅扎心自發而去一齊發展好嘛？我哋一齊為我哋嘅教會祈禱。天父多謝你2年幾來，你對恩典從來冇離開過，你嘅恩手一路喺我哋嘅身上。我哋不論係缺乏嘅時候，缺乏人、缺乏地方、缺乏活動嘅時候，你都讓唔同嘅人喺唔同嘅時間嚟到我哋嘅教會當中。主，我哋2年幾以嚟，好多謝你一路對我哋嘅栽培，一路對我哋嘅供應。嚟到第3年啦，我哋都係時候去諗，我哋Young and Fringe係一個點樣嘅教會，點樣去發展。今日多謝你用使徒行傳俾我哋見到初代教會即4個核心嘅向導。我哋點樣去點樣去相交，點樣尊重真理，點樣去祈禱，點樣去實行。求主你幫助我哋，讓今日呢篇道喺我哋心裏邊時刻記住，讓我哋可以同弟兄姊妹有更加好嘅關係。更加重要嘅係喺教會裏邊，我哋揾到我哋自己所屬嘅位份，讓我哋同弟兄姊妹一齊合作，將Young and Fringe成為一間可以吸引到更加多人認識到你嘅教會。我哋就將呢個心願今日接住崇拜向你禱告，求你去悅納我哋嘅祈禱交託，奉主名求，阿門。